唔少嘅民眾表示，近期感染新冠病毒之後都有嚴重嘅咳嗽症狀。上海復旦大學附屬中山醫院重症醫學科主任鐘銘表示，新冠或者會造成上呼吸道嘅受損，乾咳係常見嘅症狀。鐘銘介紹，上呼吸道感染容易有異物感，容易咳嗽，都係上呼吸道有炎症或者係受損傷嘅表現。炎症嘅消退同埋上呼吸道受損修復需要時間，因此康復之前有可能一直都會有乾咳嘅症狀。如果咳得非常明顯，影響到生活質量、睡眠、日常工作，可以透過食藥去緩解症狀。如果咳伴隨住多痰、黃濃痰，就有可能涉及到支氣管同埋肺部，建議到醫院求診。喺中醫嘅角度嚟講，咳可以分為熱咳、寒咳、燥咳、痰濕咳四種。喺秋冬嘅季節，以熱咳同埋寒咳、燥咳呢三種最為常見。建議喺嘗試食療之前，要區分自己屬於邊一種咳。寒咳嘅痰通常係白稀水狀，鼻涕亦都係清清水水。呢一種可以透過食用偏溫性嘅食物調理，例如煮嘢嘅時候切多啲薑片，飲用薑母茶、熱蜂蜜茶。有民眾覺得薑汁越濃越好，亦都係一個錯誤嘅觀念。薑汁雖然有暖胃、暖手足嘅功能，但係過辣嘅薑汁就反而會刺激胃部黏膜。薑汁加糖、加牛奶，除咗為咗調整口味之外，亦都係為咗減少腸胃刺激。因此佢建議，如果體質偏熱唔適合食薑嘅民眾，冬天可以選擇用薑汁浸腳，亦都係一個比較好嘅方法。除此之外，冬天進補嘅麻油雞、羊肉爐，大概1到2個禮拜食一次就得㗎喇，唔應該多食。寒咳、熱咳通常全年都會發生，但係燥咳就發生喺秋冬季。燥咳通常係乾咳嘅表現，痰好少，但係就覺得個喉嚨位好乾。喺確診之後，如果咳嗽超過3個月，就屬於呢種情況啦。長新冠嘅咳亦都係燥咳所致，民眾可以服用枇杷膏、百合銀耳湯、山藥湯等潤肺止咳。最重要嘅係，無論係秋咳或者係燥咳，都要適量補充溫開水，切記唔可以飲太熱嘅水，避免黏膜受損。咁乾咳同埋濕咳又點分呢？乾咳嘅特徵包括冇痰，把聲亦都唔會變，喉嚨有痕癢嘅感覺，而且係冇辦法忍㗎。就算係咳完都未能夠舒緩喉嚨嘅不適。常見嘅情況係由一啲非感染性質嘅疾病引起，例如氣管敏感、哮喘，又或者喉嚨受刺激，吸入咗污染物。濕咳嘅症狀就包括有痰，把聲亦都會改變，一般就可以忍住嘅。清咗痰之後呢，會有舒緩嘅感覺。常見嘅情況係因為感冒、支氣管炎、鼻道炎等呢一類感染嘅情況。新冠肺炎屬於病毒感染，但係好多患者都係乾咳。乾咳同濕咳係可以同時發生㗎。無論係乾咳定係濕咳，咳嗽嘅情況持續4個禮拜甚至係以上，而且本身冇其他嘅慢性疾病，亦都冇吸煙嘅話，就應該及時求醫。祝大家身體健康。新冠肺炎冇藥物或者食物可以完全預防感染，不過喺中醫嘅角度，註冊中醫師徐澤昌博士就話，可以食多啲健脾益肺嘅食物，同埋具發散性嘅食物，包括五子毛桃、山藥、紅蘿蔔、陳皮、蓮子、米飯、生薑、蒜頭同埋蔥。另外，徐醫師就話，肺喜潤而惡燥，如果有食辛辣、煎炸嘢同埋食煙等等嘅習慣，就會令到肺嘅陰分受損，破壞肺臟嘅健康，削弱人體正氣，會加重患病嘅風險。但係如果唔好彩中招染疫，徐醫師就話並唔可以單靠食療，正確嘅做法應該盡快尋求專業註冊中醫師嘅協助。但係喺等待治療同埋藥物嘅過程入面，佢就建議可以根據唔同嘅病情，使用唔同嘅治療方法，以暫時舒緩症狀。以下就有2款焗茶可以舒緩症狀，不過都要注意病徵。除咗注意以上飲食宜忌之外，徐醫師亦都推介大家運用健脾益肺嘅食材自煮湯水，可以達到益肺健脾、健脾化濕嘅效果。例如就係五子毛桃山藥蘿蔔湯同埋健脾化濕湯啊。新冠病毒好似無處不在，令人防不勝防。註冊中醫師楊明霞就經歷咗一次疑似感染，佢即時飲用羅漢果水，1、2日之後，好似喉嚨唔舒服、鼻痕痕等嘅輕微病徵已經完全消失。佢話羅漢果可以明火煲湯，
或者滾水焗都可以，水溫焗20至30分鐘就可以焗透，但係就唔適宜隔夜飲用，而且熱飲脾胃較吸收，效用比較強，凍飲就會傷脾胃。另外，羅漢果比較偏寒，適合熱底人士，脾胃虛弱、年紀大或者身體比較虛嘅就唔好食啦，避免體質雪上加霜。佢強調羅漢果水唔係用嚟預防感染，亦都唔係藥，而係出現輕微病徵或者有少少感覺嗰陣時，只要有懷疑就要將個火苗滅咗。若果等檢測成陽性嗰陣，病毒量已經有好多，只要即時處理，先至可以避開唔少嚴重情況。香港營養師學會認可營養師吳耀芬喺網上分享，細女早前不幸染疫，佢猜真係出門口前往注射疫苗嗰陣受到感染，個女喺注射之後3日發病，發燒高達39度，除咗發燒同埋嘔之外，個女仲出現咗喉嚨痛，手出現咗痕癢嘅紅疹同埋疲倦。染疫期間，佢俾個女飲用檸檬水消炎，又打開窗戶加強空氣流通。喺大量休息3-4日之後，佢要個女做少少運動，例如原地踏步咁樣。到咗第7日，快測已經轉為陰性。佢話第7日之後，佢就煲一款食療湯水俾女女每日飲用，加快痊愈嘅速度，而且可以健脾胃同埋增強抵抗力。女女飲咗第2日就見到嘴唇滋潤翻，紅疹、咳嗽同埋痰都明顯減少。佢解釋，栗子有多短鏈澱粉質，亦都即係益生元，可以令腸胃嘅環境更加適合益菌生長。而核桃同埋腰果就有補腎嘅作用，加強體質。太子參就可以健脾補氣，令個女即刻有能量。確診者普遍出現喉嚨痛等病徵。香港大學中醫藥學院副教授陳建平博士建議4款湯水，以促進病後嘅康復。製作沙參玉竹湯水，可以浸泡洗潔嘅雲耳，再加上圖中食材，用8至10碗水煎煮30分鐘就可以，有補益氣陰、潤肺化痰之用。益肺健脾湯嘅做法係浸泡洗潔嘅雲耳，圖中食材用10碗水，大火滾後轉文火煲煮100分鐘左右就可以啦。每周可以煲2至3次，可以連食半個月以上。而蓮藕馬蹄湯嘅做法係先洗淨泥鰍或者瘦肉或者排骨，浸泡洗淨嘅雲耳，加10碗水先煲40分鐘，再加埋餘下食材，煲煮60分鐘左右就可以啦。可以同益肺健脾湯交替飲用。百合蓮子粥就更簡單，可以將以上食材洗淨，加水煮成粥，攪勻就可以。每日早晚各一劑，可以連食半個月以上。營養師李杏如亦推介2個食譜，幫助康復者增強免疫系統。首先有凍蜜糖乳酪麥片，用熱水沖開燕麥，待至室溫，加入希臘乳酪同蜜糖就可以。乳酪有助減輕腹瀉等腸胃症狀，蜜糖含有消炎殺菌同潤喉嘅作用。而薑黃三文魚粥嘅做法係先用白米煮好粥底，將三文魚醃製好，煎香之後再起肉同整碎，最後倒入白粥，再加上薑黃粉同埋鹽調味就可以。